我係張係料，我哋今日繼續嚟解答有關咧雞扎入邊其中之一個拼圖啦，好嘛？就係咧豬肚啦，基本上佢最常出現嘅地方咧就係呢一度啦，就係胡椒豬肚湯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一齊嚟整啦。首先你要咧準備一堆咁樣嘅嘢，都冇乜特別啦。其實豬肚你買到就得噶啦，鹹菜咯，唔係喎，幾多嘢都要特別買嘅，收翻先，揾個羹咧刮咗啲皮先，因為都用得多，所以就刮埋個皮就最快啦。整到約莫可以切到4-5片咧，之後咧就可以開始出水嘅步驟啦。我哋今日咧有兩樣嘢咧都係需要出水嘅，就係咧呢個嘅雞同埋呢個嘅豬肚，掉兩個薑入去。如果咧你見到個豬肚就係眼前咁樣一嚿嘢嘅咧，硬刮刮嘅咧，咁理應咧其實佢就係熟噶啦。咁咧呢啲熟嘅會喺邊度有得買咧？就會喺凍肉鋪，基本上就會有噶啦。咁樣咧10蚊呢嚿咁嘅嘢，我買過6蚊，6個8，因為佢斷斤稱嘅其實，所以係一樣極度平價嘅嘢嚟嘅。咁你話有冇新鮮嘅咧？有。就係真係一副噶啦，但係我唔知喺邊度買啊！咁咧，如果你用新鮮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咧做到一樣好神奇嘅嘢啦。因為新鮮其實唔係咁細嚿嘅，新鮮係好大嘅。你係可以咧將成隻雞咧塞入去入邊，然後一次過擺入去煮嘅。呢一個咧先至係胡椒豬肚雞嘅原貌。雞都擺埋落去啦，為咗避開黃標警察嘅偵緝，我已經預先處理好隻雞。好，咁好啦，水滾啦，咁咧就可以咧夾起隻雞先啦。我哋要處理咧係呢嚿豬肚，佢咧表面上係熟，但係咧其實我有試過咧係生嘅。二嚟咧再煮一煮佢咧，等佢嗰啲唔好嘅味啊，各樣嘢咧走多啲。咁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做切開佢嗰個步驟，因為咧成嚿煮咧就有排煮嘅，佢係好韌嘅嘢嚟嘅。咁我哋咧由佢喺呢度打滾下，咁咧確保佢真係好透啦個感覺，咁即係就可以夾翻起啦。你睇下咩都有，超恐怖。咁咧喺呢個等切嘅期間咧，其實可以煮住個湯先噶啦。咁我哋咧落大概1.5 litre水度啦。另外一個主角，我哋今日咧一定要有佢嘅，就係咧胡椒啦。咁呢度咧有少少呢個嘅白胡椒粒啦。咁我哋咧就要將佢咧敲碎嘅，因為咧成粒擺入去煮咧唔出味嘅，冇意思。咁如果你用重嗰啲咧，就可以咁樣間中啦。如果冇咧輕嘅，譬如都係呢啲嘅，咁你就可以咁你就分批落會好搞啲。嗱，你煮得越耐咧，其實嗰個辣味咧就越出嘅。你壓得越碎咧，亦都係越出嘅。咁咧10 gram 咧就係一個煮好耐都會幾辣嘅一個狀況。咁但係其實咧唔係人人都中意咁辣嘅，所以咧你可以遲啲落，咁你就會偏向香味啲，就少辣味啲。好，蒸完啦，咁我哋咧揾個嗰啲茶袋仔入住佢，或者乳袋咩都得，就準備好我哋嘅白胡椒辣。我哋翻嚟個豬肚睇下點樣先。哇，倒一倒啲水先。有冇人發現咗呢個砧板最大嘅好處就係有條咁嘅槽？而家啱啱好準備到達臨界點。Cool。你要先打橫片開佢。咁打開咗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啦。除咗佢嗰個肚嗰個身體見到嘅所有嘢咧，你全部揾個羹啊好咩都好刮走晒佢先。一開頭咧，你可能會需要用鉸剪嘅，特別係咧黐住側邊嗰啲脂肪位，你唔想煩，慢慢刮咧，你就可以用剪嘅方法剪晒佢。根據你嘅需要，一口嘅大細啦，又唔好太大嚿，又唔好太細嚿啦。咁咧，如果你係想攞嚟整點心咧，就要大件啲嘅，煲湯就適合細件少少。就係咁樣，咁我哋咧個豬肚咧就切成呢個形狀啦。好，咁咧呢度水滾啦，咁咧個雞咧又可以擺入去，個豬肚都可以擺入去啦。呢兩樣嘢要煮最耐嘅，大概2個鐘頭。呢個豬肚咧，個 size 唔同嘅，其實今次咧呢一個咧係太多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咧豬肚雞都落晒落去啦，慢火啦，由佢煮咧1個鐘頭先。啊，薑都可以落埋。又到咗資料搜集嘅時間啦！胡椒咧好可能係咧全球咧最普及嘅香料，
咩國家嘅菜式咧，你都會見到佢嘅。咁佢係點嚟嘅咧？佢最開始咧係咧經過咧印度咧係貿易咁樣咧傳去歐洲嘅，係一樣咧非常之貴重嘅貨物啦，所以咧會叫佢做黑色黃金。咁胡嗰個字咧嘅意思咧就係指咧北方同埋咧西方嘅游牧民族，所以都係咁傳過嚟嘅。佢本身咧其實係有一粒咧叫胡椒漿果咁嘅嘢。咁黑胡椒咧就係由咧成粒嗰啲咁嘅漿果咧，慢慢咁樣收縮，慢慢咁樣乾。個表面咧，你見到佢咧多數咧都係巢巢地嘅。白胡椒咧就係咧移除咗嗰層果肉，然後咧淨係嗰粒種子製成嘅。所以咧黑胡椒咧係多咗外皮嘅關係咧，同白胡椒咧個味道咧係唔同嘅。綠胡椒啊、紅胡椒啊嗰啲係咩嚟嘅咧？咁其實咧就係由成熟程度唔同嘅胡椒漿果，跟住咧嗰個時候咧採佢落嚟再製成嘅。呢個咧就係有關胡椒嘅嘢啦。好嚟啦，咁咧喺煮緊嘅期間咧，我哋咧再準備埋最後嗰樣嘢啦，就係鹹酸菜啦。呢個就係鹹酸菜啦。咁通常咧就係一個甕，另一個罌。咁但係咧有啲咧就獨立包裝嘅，約莫咧就係呢一嚿嘢嘅，即係冇晒水，淨係磅佢嗰個重量咧，約莫係150。咁我哋咧處理佢第一步咧就係先咧揾水沖一沖佢先。好，咁沖完咧佢翻嚟咧就會係而家呢個狀態㗎啦。咁就切細粒啦。但係咧佢點解唔係一早落去煮嘅咧？同咧煲湯落鹽咧，有啲人咪話煲湯唔可以預早落鹽嘅，就係因為咧嗰啲味會咧比較難出啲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咧可以後落都冇所謂，由佢就咁煮一陣先。咁切咗啲框，跟住呢啲咧就可以按你自己需要啦。呢嚿嘢我本身諗住自製嘅，但係我失敗咗喎，中間淨係鹹咯，冇咗個酸味，之後就壞咗。好啦，我哋咧煮咗一陣啦，打開佢睇睇啦。哇！胡椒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加入去啦。煮得越耐就越辣，所以咧就係自己就時間啦。跟住鹹酸菜都可以擺落去啦。有要求嘅你可以炒下佢。跟住咧就調味，咁咧就比較偏鹹啲啲啦。跟住糖咧。咁咧呢個鹽嘅量咧，就係你就根據咧你買到嗰個鹹酸菜嚟去調整嘅。而家咁嘅樣咧，其實咧就已經好似食得咁噶啦。咁我哋咧由佢再煮多1個鐘頭。呢個嘢唔係雞肉咧，基本上你都可以放其他材料入去咧取代佢嘅，例如豬仔骨啊嗰啲咧，你可以切開一條條咧咁樣擺埋落去啦。排骨當然係好好啦。所有嗰啲豆腐類嘅產品咧擺埋落去咧都好好嘅，嗰啲咩豆腐皮啊嗰啲咁樣你可以一次過掉埋落去煮，就係咁。轉頭再翻嚟。好，咁我哋咧經過咗2個鐘頭，嚟啦，3、2、1，哇！甜。咁呢個時候咧就試一試味，因為真係爭幾遠嘅，材料唔同，水量唔同，即係你可能咧比我大滾啲嘅，咁咧有機會咧差唔多冇咗一半水都唔出奇嘅，所以咧調一調個味，最後做。就係咁樣，我哋胡椒豬肚雞湯完成。嘿，咁我哋咧呢個胡椒豬肚雞湯就完成咗啦。俾你近啲望下，我篤開個雞肉。睇住我極致魚，徒手撕開雞皮。Cool。好，咁我哋咧即刻嚟試下我哋個豬肚啦。而家咧煮咗2個鐘頭咧，佢就係真係啱啱好咧，去到咧你係咬得到，即係咧唔會話真係咬到好似好攰都未照晒啫。如果你追求腍啲咧，你就可以再煮耐啲。就係咁樣，呢個就係胡椒豬肚雞湯嘅試作報告啦。都幾簡單啦，同埋咧個成本係真係幾低嘅，全部嘢都係10元8塊嘅，除咗雞肉。就係咁樣。咁我哋咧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啦，記得喺 Facebook 啦、Facebook 啦訂閱啦，最緊要可以加會員贊助。我哋有唔同級數，需要大家嘅支持。仲有我哋咧逢星期1、4、3、4、5有新片，星期日都可能會有，星期2、4咧仲會有 live 添。就係咁樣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135
2、4、6，即係其實得一日。我哋除咗星期六都有嘢啊，不如縮短呢個嘢啊，好唔好啊？